咁華山軍路呢條路線呢，其實個個都話一個輕鬆嘅郊遊路線啦。咁我自己覺得都唔算係親子或者郊遊路線，因為其實佢呢個波幅上落都幾多㗎，5上5落。大帽山有得揮有啲斜。哇！你睇下樂園嗰邊要上幾多？呢度先萬里長城啊！你睇下呢度。但係5K 喎，點行都未到萬里啊！嗱，我哋又做呢個斜道體驗。有冇啊？以前小學有冇寫過紀念冊咧？有啲成語，萬里長城長又長。我倆友誼比他長。耶！你主人咧？過嚟啊，同你去街街好唔好啊？好唔好啊？成日都喺度諗緊點解呢邊咧啲草咧會燒晒，係咪啲人練靶咧會着火？即係有冇呢個可能性 ？Hello， 早晨又嚟到遊人止步，我係 Kiki 啊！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上水虎地坳啊，咁去邊咧？同大家咁就係行呢個上水華山軍路啦。咁而家咧我就喺中英呢個路牌啦，咁佢有個入口喺呢度起步嘅。大家點樣嚟嘅咧？可以喺上水廣場啦，搭呢架73號 K 嘅巴士，咁就喺虎地坳站落車，然之後咧向住車尾方向行，咁過對面馬路咧就嚟到呢個起步點噶啦。咁華山軍路呢條路線咧，其實個個都話一個輕鬆嘅郊遊路線啦。咁其實我之前都行過嘅，咁我自己覺得都唔算係親子或者郊遊路線，因為其實佢呢個波幅上落都幾多㗎，5上5落。同埋如果適逢一啲非常之好天嘅天氣呢，其實都比較曬啦，因為其實佢都冇乜樹蔭遮擋。所以呢，今日就同大家行多次，睇下係咪真係咁郊遊啦。因為呢，有啲粗山嘅師兄呢，其實呢條路線呢都非常之適合嚟粗山。咁究竟佢係啱粗山啦，定係啱郊遊呢？所以而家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出發 ，Let's go！阿郭生，佢唔睬我，因為我冇介紹佢，大家都知邊個啦。好啦，即刻出發啦 ，Let's go！ 今日遊人止步會同大家去位於新界上水有港版萬里長城之稱嘅華山軍路一日遊。而前往方法呢，大家可以響上水火車站乘搭73K 巴士，於虎地坳公廁落車，向車尾方向行呢，見到紅綠燈就過對面馬路入口位開始起步。華山軍路呢條路線係連走多個山坡，包括華山、杉山以及高165米嘅犀牛望嶼，最尾仲會去埋皇家香港義勇軍軍徽望一望。今日嘅路線沿途都可以睇到上水、深圳一帶嘅景色，擁有360度環迴美景。整條路線全長約6公里，慢慢行嘅情況之下，3個鐘頭就可以行完。不過中段位置呢都冇樹蔭遮擋，而且有幾個山頭上上落落，所以都要因應翻自己嘅體能同埋狀態，同埋記得出發之前上網查下大嶺靶場有冇練靶，因為佢哋練靶時間呢就會掛上紅旗，隨時行到一半呢都會叫翻你落山都唔定噶。我哋沿路一路直行啦，咁前面呢會有個分叉口，咁我哋就向左邊方向一路上山啦。人哋個中英都唔係路牌，你話係路牌？路標咯，係牌啫嘛，人哋公司咯。好彩咧，今日咧就天陰陰啦，佢又未去到好天陰，但係咧就冇乜太陽，都非常之適合行呢個華山軍路。舒服喎！如果好似今朝咁曬就大件事啦。天文台都唔可信，佢話呢幾日都會狂風雷暴啦，但係今朝係直頭出太陽。咁今日非常之好啦，因為係端午節啊，咁所以咧。呢個大嶺靶場咧係放假嘅，冇人放炮啦，咁所以今日上山係非常之安心啦，因為成日都驚咧行下半路會有啲軍人咧會趕翻我哋落山，所以爬唔到。嗱，前方呢度咧有2個分叉位，咁我哋就向左邊上山。而家開始緊我哋上斜嘅路程啦。啱啱起步啫喎，係已經好斜咯喎！你望翻落去，相機拍咧好似平路咁樣，但係其實都差唔多成60度啦。哦，上次嗰條片又話90度，上次嗰條片係75度，冇90度黐線。75度好斜啊！所以啱啱唔係60度咯。好啦，而家我哋係第一個上坡位，我哋要5上5落，咁就可以落到粉嶺噶啦。呢度係咪第2個波嚟嘅？唔係啊，你就2個波。仲係第1個波？係啊，唔好數住啦，好煩。有5個啊嘛，點解數住咧？
其實你見到華山軍路咧好多山啦，即係傳說中嘅港版萬里長城啦，但係其實佢每一座山都有個名堂嘅喎。咁我哋咧而家上第一座山咧有樹蔭嘅喎，就叫杉山。大帽山有得揮啊！呢車點樣跑？太斜啦，跑唔到。我今日有俾你選擇㗎，行個易啲嘅定係行華山？你揀呢度。咁啱。做運動啊嘛。啊，上到呢個位咧有好大塊空地啊，可以喺度休息下。唔知有冇人喺度野餐嘅咧？俾唔俾野餐？野餐實俾㗎，即係食嘢啫嘛。係咯，好舒服喎！呢個位係又有風景望啦，啲樹又靚。旅行唔知大家咧平時出外旅行或者行山咧，有冇試過搞肚痛嘅情況出現呢？我啊真係試過啦，好似上次咧廈門比賽咧，突然過完 CP1 之後咧搞肚痛喎，係忍都忍唔到嗰隻就嚟要賴啊！咁你知道荒山野嶺咧唔會有廁所噶嘛，迫於無奈咧都要上山就地解決，勁唔方便之餘咧仲要勁尷尬。所以吸取咗呢次經驗之後咧，我每次出外旅行或者比賽咧，都會隨身攜帶呢幾包斯密達爾啦。佢係大人同埋小朋友都適用嘅腸胃藥，以備不時之需。斯密達爾由法國藥廠製造，蒙脱錫珊製成嘅藥物。佢獨特嘅片狀結構喺腸道形成保護屏障，同時吸收並且帶走腸道入邊嘅病毒以及細菌，加快恢復腸道健康。細細包帶起身真係好方便。出門我就食斯密達爾，合共有12條，平均每日3包，服用非常之簡單，即開即食。另外仲有新上市嘅斯密達草莓口味，可以加喺水入邊就飲得噶啦。其實咧，我都知道自己腸胃不嬲都唔係咁好嘅，每次去旅行咧都好容易水土不服，或者比賽前呢個肚都會囉囉攣，想搞肚痛。所以咧去旅行前幾日咧，我都會服用定斯密達啦，同埋都會帶定幾包斯密達爾，以防不時之需嘅。而家咧唔單止腸胃好咗之餘啦，可以盡情享受行山同埋去旅行，唔使再擔心搞肚痛嘅情況出現啦。而家響各大藥房、萬寧、屈臣氏藥劑部、醫院診所都有得發售。想知道詳細資料咧，我會擺喺 info box 入邊，方便大家查詢翻噶。哇！傳說中嘅萬里長城啊，見唔見到啊？咁就係㗎啦。係啊，唔似咩？咁要影張相喎。梗係要啦。好煩啊，國山。企喺呢度㗎，屋企冇咁厚㗎。係咁喺度。前邊啦。影。佢出嗰啲相咧，成日影得好靚嗰啲係我幫佢影，但係佢但係1000張得1張咧。影得。但係咧，我影你嗰啲咧最核突嗰啲，你專 po 出嚟咯。喂，冇張得喎，你睇下。嘢你自己個樣都唔睇嘛？你睇下先啦。你好煩啊！咩好煩啫？你睇咁嘅樣喎，我幫佢影又唔煩，我幫佢影兩影，跟住話唔影啦，話你好。前面天平村，我細個咧就住上水嘅。另外呢邊咧就深圳啦，繼續上路出發。哇！你睇下樂園嗰邊要上幾多？呢度先萬里長城啊！你睇下呢度。點行都未到萬里啊！你以前小學有冇寫過紀念冊咧？萬里長城長又長，我倆友誼比他長。耶！洗潔精萬潔靈，永遠洗不清我倆的友誼情。哇！好靚咩啊？紀念冊啊！但係呢啲承諾永遠都唔係真。有嗰啲咩啊？玫瑰之中必有刺，成長之中必有苦。呢個唔係㗎，又你講起咩嘛？紀念冊啊嘛。你太睇少呢條路線啦！哇！呢度簡直滾石落水啊，又要碌嚿石落去先得。你碌啊！你變成個波碌落去啊！啊，有。哎呀，唔好執啦！等陣。哎呀！嗱，我哋又做呢個斜道體驗。要啊！要斜。拜。頭先喺下邊望上嚟咧，勁斜，行到上嚟又唔係話好斜。過咗啦，斜嗰個。係咩？咁勁嘅咩？我哋跑上去啊！你可唔可以一嘢跑到頂啊？可以。我唔追啊！
跑到上山頂右邊有條路，咁啊，好似有啲旗杆咧。呢個就係華山山頂啦。咁慢㗎你？係啊，好慢啊！我揸馬都跑快你半個鐘。你唔跑上？俾你威少少咯，嘥力跑出嚟又冇獎嘅。有咩獎俾我？跑上嚟一樣。呢度華山山頂。喂，頭先有個哥哥叫我幫佢影。係啊，呢個係1839年建成嘅一個祈雨碑。為惡江神。你要唔要影啊？你要唔要影啊？咁整爛啊！咁犀利？你雷神啊！你估你？我係為惡江神。你雷暴警告走上嚟咯，好唔好啊？平時咧華山軍路咧，如果大嶺靶場練靶嘅時間咧，呢個標高處咧，佢會掛上支紅旗嘅喎。咁咧就代表下邊就練靶或者練炮啦，睇你好唔好彩啦。如果唔係咧，就會俾人趕翻落山都唔定喎。咁下邊咧呢度就大嶺靶場，今日就放假冇人練靶啦。咁我哋咧其實會上埋呢個西牛望月，去埋呢個北望神州九頭石打卡，然之後就落翻平斜啦。華山山頂呢，因為未係最高點啊，西牛望月咧高165米，係成條華山軍路最高嘅山峰嚟嘅。上次去咧我就未見到個軍徽，今次咧去到西牛望月咧開個航拍睇下見唔見到嗰個軍徽先。漫漫長路，仲要上埋前面兩個山峰。好啦，見到綠油山呢嚿石啦，前方不遠處咧就到呢個北望神州嘅打卡石啦。嚟到北望神州呢個牌啊，又係啊肥佬乜寫嗰啲嘢啦。2009年祝呢個山友身體健康。呢度打張卡先。大嶺靶場喺下邊，我成日都係諗緊點解呢邊咧啲草咧會燒晒，係咪啲人練靶咧會着火？我都係咁講啊，唔知有冇呢個可能性？我哋陣一路行，留意下右方有條小路上呢個西牛望月山頂。哦。我哋慢慢玩到而家4點幾，我哋趕緊腳步，因為晏啲要返工。好啦，右方有個絲帶路，呢度上邊度啊？西牛望月啊！冇錯，全華山最高嘅山西牛望月。不過我隻腳經得起風浪都唔怕芥花，因為已經花。有個標高柱嘅，唉，陣間係咪都係呢條路落去？沿路落啦，呢邊上啊，標高柱喺上面。哇，其實如果呢條路咧出太陽真係，如果熱咧都真係幾勁。唉，西牛望月，華山軍路最高點。哇，係靚啲喎，個景。係咩？高人啲咩？你覺得？我覺得啲草高啲喎，望到嘢咩？好啦，我哋沿住頭先條山路落咗嚟之後呢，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咁下一個山呢，就叫馬頭嶺，然之後呢過完馬頭嶺之後呢，我哋就會落平斜噶啦。一路行呢，留意左方呢，有個絲帶路啊，呢個位置啊。落去揾個軍徽先。哇，原來好容易揾。耶，呢度就係啦。You better tell the truth real fast. And then we're probably done at last. 'Cause I got somewhere to be, and you're done deceiving me into thinking I couldn't do better. 走，個人做咩啫？好撚線啊！我會上落去啊！咁我想講呢，如果大家要落軍徽咧，要小心啲，因為我對鞋其實已經好咬地嘅，平時行山。但係頭先咧，我就諗住，唉，不如試下坐喺軍徽中間影張相。點知佢啲油漆係勁滑咯，佢乾咗都好線。
係一個平面咁樣，同玻璃冇分別。哇！爭啲碌咗落山我嚇死我。跟住我企唔穩之餘呢，我部 cam 呢碌咗中間。好彩阿郭生揾隻腳頂住，如果唔係就真係執唔翻。所以大家去到軍徽嘅時候要小心啲，唔好貪得意企咁出，同埋試下自己對鞋嘅找地力先。睇下前面有隻狗仔啊！我知啊，好多人放狗喎。咩？前面阿叔放㗎。我知，咁但係佢咪咩咯？行咗好多路咯，隻狗仔。好多狗都好行得。細狗嚟喎，但係佢。唔係有啲狗參加跑山比賽都係咁。好叻叻喎，行得咁快嘅你。你主人呢？過嚟啊，同你去街街好唔好啊？好唔好啊？你自己行啊？人哋行到熟晒路啦，帶你出去啊！而家人哋。喂，帶路啱啊！叻叻豬喎，叻叻！好啦，出翻去啦，我哋落到去咧，沿左手邊行，之後就一路向住椰子樹方向出翻去馬路啦。點啊？你今日行完呢一個，你覺得係郊遊徑啦、親子路線啦，定係呢個粗體能嘅路線呢？完全唔會啊！唔係，因為咧，我覺得係睇天氣。如果熱嘅話，因為今日咧天氣好舒服啦，即係雖然已經夏天5月、6月嚟緊啦，咁但係咧因為今日咁啱陰天，好好風，咁就完全唔熱唔辛苦。但係我估如果真係曬嘅話，都會幾辛苦，因為沿路咧係少遮陰嘅地方，除咗開頭一段仔之後，中間全部都係要曬住嘅。咁如果真係太好天咧，就唔適宜夏天嚟啦。但我覺得好辛苦。勁嚟㗎，升靚嚇！我不嬲都勁啊，冇升過靚。記得我上次去華山咧，其實就真係幾熱嘅嗰次係，好猛太陽，但係都係適逢咧行到中段位置咧有嚿雲咧遮個太陽咁先好啲嘅啫，因為都行到爆晒汗，都好辛苦。所以咧今次如果唔係郭生話嚟嘅話咧，我都唔會再嚟華山再行。梗係啦，但係風景都靚嘅，有狗喎。但係今次你睇咗軍徽，上次睇唔到。係啊，上次睇唔到，因為趕住落山啊嗰次係。所以今日好開心睇到軍徽啦，終於同埋放到個航拍。咁我哋今集條片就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個片呢，記得 subscribe 遊人指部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離嘅鐘仔，有新片會即時通知大家。下集再見，拜拜。今日遊人指部又到呢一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